我哋嗰日有2個鐘頭係編配俾佢要喺大樓巡邏咧，佢哋就唔可以2個鐘頭不停咁樣喺大樓巡邏嘅，即係佢唔可以好似人咁樣不停咁樣行嘅。佢哋通常就係行大約半個鐘頭度咧，佢哋就需要休息，係啦，休息半個鐘頭度咧就再繼續巡邏或者繼續工作嘅。不過3隻工作犬咧，佢哋喺有條頸帶，頸帶上面咧係有一個 label 嘅。大家如果見到佢寫住係紅色嘅 on duty 嘅 label 嘅話咧，咁大家就唔好行埋去佢嗰度，因為佢係工作緊嘅。咁啊，另外一個時候咧就係你見到嗰條標記咧係一條綠色，或者英文寫住 Pet Me P-E-T-M-E Pet Me 嘅咧，咁佢就係飾演緊咧一個機場旅客大使嘅角色嘅。咁大家咧就可以埋去同佢打下招呼啊。咁佢喺呢個時候咧，其實咧佢個心情亦都放鬆啲嘅。過去幾年咧，全世界咧有好多個事件都發生咗，就喺個非禁區。咁啊，通過呢個咁嘅風險評估咧，就覺得都要成立一個狗隊。咁我哋又想比較靈活，唔想阻住啲人流，亦都係比較咧係俾人嘅感覺咧比較舒適啲。咁所以我哋用狗隻係做呢個咁嘅爆炸品嘅檢查。